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係啦，你哋好想睇新嘅大牛，又想睇台中嗰部 F1 啦，咁啊，俾少少時間我，我哋先嚟個頭炮先啦，咁啊近少少台中嘅 F1 啦，咁呢一部 F1 咧，其實係當時喺台中嘅 Red Bull Showrun 入面嘅一部特別版 F1 啦，咁啊係一部 RB16啦。咁呢一部車咧，其實喺車身結構方面咧係有唔同嘅改良之外咧，亦都係韋斯塔盤慢慢踏上人生高峰嘅一部車啦。咁啊，我哋會今集咧喺整體嘅外觀以及結構方面咧會去講解啦。咁啊嗱，最重要嘅嘢係咩咧？會有個好特別嘅環節嘅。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開始今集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牛嘅戰車咧，大家都非常熟悉啦，咁啊耳熟能詳啦，無論喺車身以及科技方面都係屬於頂尖嘅。咁當中嘅幕後功臣咧 ，Adrian Newey 咧，其實呢一位傳奇嘅設計師咧，咁啊功不可沒啦。睇翻佢嘅資料咧，其實佢當初一開始就完成咗航空大學學位之後咧，就即刻加入咗 F1 啦。咁喺佢40幾年嘅職業生涯當中咧，贏得過11次嘅一級方程式嘅冠軍啦，亦都幫助咗一啲最耀眼嘅明星進入賽車嘅錦標賽行列入面啦。佢最招牌嘅一樣嘢咧，就喺維修區入面咧，成日會攞住本紅色嘅簿仔啦。咁啊，當佢一有靈感嘅時候，就會刻畫喺呢一本傳奇嘅記事簿入面啦。嗱，咁講翻今次呢一部車啦，亦都係出自佢嘅手筆啦。咁其實咧 ，RB16 同埋 RB16B 咧，基本上喺設計方面咧，唔會有太大嘅改進啦。最主要嘅地方係引擎嘅佈局咧，會用翻本田啦。咁當時正亦都補上 Aston Martin 嘅引擎嘅一個空缺啦。咁喺外觀方面咧，整體佈局嚟講就為咗迎合新賽季而去更改啦。咁當時呢一部車亦都係韋斯塔本喺整個賽季入面踏上巔峰嘅一部佳作嚟嘅，因為當時咧佢哋正要對付嘅咧就係平治車隊啦，當中平治車隊擁有好多黑科技啦，咁啊憑住韋斯塔本令到大家成為眼前一亮嘅一個車隊之外咧，亦都無論係車手入各樣嘢都成為大家一路好崇拜嘅一個團隊同埋車手啦，咁啊眾人嘅焦點啦，咁啊好啦，我哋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好啦，咁啊首先講下今次咧喺整體嘅結構方面先啦，包裝啦，大家首先會睇到咧，其實今次當然就係最特別嘅紅牛嘅呢一個 showrun 啦，呢一個 logo 啦，咁同埋咧，今次喺包裝方面咧 ，Mini GT 亦都有花到心思啦，喺背脊方面用翻台中嘅地圖嘅，所以咧非常之特別啦。其實我就真係好唔捨得開嘅，但係大家都想睇呢部車嘛，咁我開俾大家睇啦。嗱，咁其實呢一款車咧，喺稍後嘅時間咧，亦都會有普通嘅商品嘅版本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話喂，我好想要嘅，不妨等待一下啦。除非你真係好中意今次呢一個台中嘅 packing 啦，所以真係好鬼靚嘅，我自己就，不過冇辦法啦。嗱，大家真係麻煩幫手啦，多啲俾 like 啦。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打開部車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嗱，首先第一件事先啦，嗱，小弟我戴咗個頭盔先啦。本身咧，你哋都知道，其實我唔係好熟悉 F1 嘅，我都係邊睇邊做邊學啦。咁啊，有錯請更正啦。嗱，咁今次咧，我哋咧會大概喺車架嘅外觀去做一啲分享啦。咁嗱，喺車手方面啊，你係熟過我噶啦。咁我最主要梗係講整體嘅車身結構啦。嗱，咁其實首先啦，第一件事咧，我睇翻資料咧 ，RB16 同埋 RB16B 咧喺整體嘅拉花方面咧，RB16B 就會轉用一個較為沉穩啦嘅一個半燒光嘅一個花紋嘅，本身係由領轉翻做半燒光啦。咁啊，整體咧印刷方面咧，亦都係 Mini GT 係一等嘅水準啦。無論佢做 Formula 或者洗車方面，賽車啊 IMSA 嘅賽車都係非常複雜嘅結構啦。咁但係啲顏色亦都非常之準確嘅。咁呢一款紅牛嘅專用嘅墨藍色啦，比起之前咧係再深色咗少少嘅。咁印刷冇得輸，結構冇得輸，仲有一啲好複雜嘅 RB16咧係整體嘅呢一啲側邊嘅 S 德啊，例如 S 德啊、Side
side pod 啲位都有改咗少少嘅。咁啊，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先從前端嘅部分講起先啦。咁首先第一個地方咧，我哋會睇到咧，S 德啦，即係前面嘅位置咧係有做咗收窄嘅。資料顯示咧就話佢係會再喺空氣動力學度好咗啦。咁 Mini GT 咧喺呢一個位置咧係有做到完美嘅保留啦。咁另外啦，要營造個立體感咧，亦都唔容易嘅。咁首先我哋睇到前端嘅頭鏟結構啦，非常之立體啦。咁對比起咧 RB18 咧，佢嗰個整體嘅完全係兩個樣啦。咁大家睇到16個樣就會係咁啦。咁最驚喜嘅部分咧，亦都睇到咧呢兩個我哋叫做導風嘅一個小窿仔啦。佢哋話有較好，我就睇翻資料啦。就係話咧，可以將多餘嘅空氣或者一啲重要嘅空氣咧帶到去中體嘅結構啦，同時亦都可以再重新運用一啲混亂咗嘅氣流嘅。咁呢一啲位置咧都有Mini GT 喺呢一啲位置咧全部有完美咁樣保留到啦。最重要嘅係乜嘢咧？最重要就係前面嘅字啊！呢啲小字咧其實佢係有好細，用放大鏡睇咧依然都係清晰嘅。呢個就係印刷嘅威力啦。另外啦，喺前端嘅呢一個鴨頭前面嘅兩邊啦，亦都加咗兩塊少少嘅導風葉啦。大家會睇到咧，其實會有少少嘅唔同㗎，一左一右個結構咧係有分別嘅。咁呢一個咧睇翻啊，就話係參考翻平治車隊嘅，因為當時佢哋嘅勁敵咧擁有好多黑科技啦，咁佢哋都上緊位啦，紅牛車隊，咁所以咧喺呢啲位置咧可以睇到佢哋嘅結構會係點樣啦。咁另外啦，喺整體嘅印刷方面咧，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啦。懸掛我哋等一陣會再講下嘅，咁其實基本上呢個懸掛咧係用上全碳纖啦，複雜嘅結構啦。咁喺支架嘅部分咧，Mini GT 喺呢一啲位置咧做得穩穩陣陣之餘咧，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就係兩邊嘅。咁等下我哋都會去講嘅。支架部分啦嚇，咁車轆嘅結構咧，亦都係平順啦，咁一套光頭胎啦。咁值得留意嘅部分咧，我自己比較中意咧，當然就係車鈴嘅結構嘅。咁呢一個位置咧，比起以前咧，因為佢哋用上咗新科技嘛。如果有講，即係有睇開嘅都知道，其實佢哋改進咗喺車鈴部分嘅結構係有完整咁樣去 update 呢一份部件嘅。咁呢一啲位置咧，可以睇到佢哋嘅完善啦。好啦，喺中體嘅部分咧，咁我哋首先咧會睇到咧呢個 floor edge 啦。咁呢一嚿嘢咧，其實係參考咗平治車隊 W11個款式嚟嘅。咁呢一個 floor edge 咧，直接連住後面嘅部分咧，係有做咗參考啦。咁 Mini GT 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居然係有做到向外翹少少嘅，完美咁樣保留到嗰個氣流感之餘咧，咁可以透過咧睇到佢哋嘅效果係將氣流直接帶動到 side pod 嘅位置啦。咁今次 side pod 個窿咧亦都變得更加細咗嘅。睇翻資料就話咁樣可以更加集中將氣流帶動到去 letterbox 嘅位置，降低佢嘅效果啦。咁實情唔知係點啦嚇。咁但係咧，我睇翻資料就係咁樣咯。咁呢一啲位置咧，其實可以睇到佢哋喺結構上面嘅相當複雜嘅效果嘅。咁呢一啲跟住咧連接住後面嘅部分咧，就係一個半碳纖嘅一個由膠件伸延至去中體嘅部分啦。咁呢一啲碳纖紋理咧做得相當豐富嘅。咁仲要最緊要係咩？可以睇到咧車手嘅頭盔啦，咁呢一個已經上次喺 RB18 俾大家經驗咗之餘咧，今次喺車身嘅車手部分咧，依然係有做到嘅相當之正嘅。好啦，我哋睇下後半部嘅結構啦，咁非常之複雜嘅。點解咧？前同後嘅結構咧，其實係類似嘅。咁首先咧，我哋睇到啦 ，Mini GT 係一個咁，即係佢哋真係好瘋狂嘅，冇諗到咧可以將所有應該要有嘅支架懸掛。嗰啲我叫狗骨啦，咁全部都係有還原到喺入面嘅，咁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瘋狂嘅。你試諗下，一架1:64可以塞到咁多嘢，幾恐怖嘅一件事啦。咁不得不讚啦。另外一點，慨嘆嘅嘢就係超細嘅部件全部還原到100%，咁呢一樣嘢係超恐怖嘅，係啦。咁點解會咁講呢？咁而家作下落嚟我就開始講啦。咁首先大家睇下成份咁多支架嘅部分，最頂嘅部分咧，其實係我哋叫做頂叉骨嘅部分啦。咁呢個頂叉骨部分咧，我哋轉頭先講。我哋最緊要講嘅部分係下叉骨。下叉骨嘅地方喺邊咧？就係喺
支架嘅底部，見唔見到一個哚哚突出嚟嘅部分呢？咁呢一個地方呢，其實就係下叉骨嘅部分啦。下叉骨嘅部分呢，能夠提供更加流暢嘅空氣動力之外呢，亦都令到佢進入我哋叫可樂瓶區域啦。咁可以令到後半部嘅地方呢，會喺 diffuser 上面會減輕佢哋嘅壓力嘅。咁另外啦，中間喺下叉骨嘅中間位置咧，咁其實就係我叫頂叉骨嘅部分啦。咁頂叉骨嘅部分咧，其實就係一個獨立支架嚟嘅，令到支撐性比較高之餘咧，亦都可以令到下叉骨嘅氣流咧可以帶動得更加好啦。咁中體嘅中軸部分咧，亦都可以令佢更加水平貼伏喺地下嘅部分啦，令佢喺整體嘅成個結構方面咧更加穩陣，亦都令到韋斯塔本當時亦都有睇翻資料講話喺車尾嘅出彎嘅時候嘅唔穩定性啦。咁喺呢一啲位置咧，亦都係有完美咁樣去顯示到出嚟嘅。喺最尾嘅部分咧，floor 後面嘅位置一路帶動去後面 diffuser 嘅位置咧，即係微擾流呢個結構咧，係今次做得超高嘅。因為為咗令到佢整體嚟講可以抽走更加多嘅空氣咧，咁喺呢一度咧做咗一個咁樣嘅結構啦。咁呢一度咧有做到碳纖嘅，應該要咁講啦。所有嘢都係完美咁樣保留啦，大家就會喺呢一個地方會見到啱啱講嘅乜叉骨啦，就係咁樣嘅結構啦。咁嗱，睇翻前面啦，其實亦都係類似咁嘅結構嘅，有頂叉骨、下叉骨同埋中軸嘅。咁呢一啲位置咧，全部都係有完美咁樣保留啦。咁你冇諗到咧，其實Mini GT 每一年咧喺整體嘅科技上面亦都有進行提升啦。咁我自己亦都俾呢一款車好驚喜到嘅。嗱，咁最後啦，我哋就會進入一個好特別嘅環節啦。咁呢一個就係風洞測試啦。好啦，大家睇完個風洞測試啦，係咪好正先？係咁做完呢架之後，當然就係做林寶堅尼啦。咁大家咧都好想睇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可以先稍移玉步去我朋友 Sport Model 嗰度咧去睇下呢部車啦嘅一啲細節啦。咁喺稍後時間咧，亦都會有更深入嘅分享啦。咁大家有興趣嘅，真係去佢嗰度睇下啦，好多正嘢睇㗎。咁大致係咁啦。咁今集咧其實就冇可購買指數㗎啦。咁因為呢架車始終係一架特別版啦。咁我亦都建議大家理性消費，真係好中意嘅又唔等待下啦。除非你話我好想要呢個包裝嘅，咁就冇辦法啦。咁你要衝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唔知今集咧多咗呢一個測試，你哋感覺又如何呢？因為未睇過我上一集嘅朋友咧，唔係應該咁講，未睇過關於呢一部嘢嘅開箱咧，可以睇翻右上角呢一邊嘅位啦，咁就可以睇到啦。咁希望呢一條片咧你都會中意。如果你覺得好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Facebook fans page 同埋 IG 咧，希望你都可以幫我 follow 一下我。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下集開咩車？未知，因為我當時已經身處日本啦。咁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